我哋今日咧就講下點樣整呢個 T1 嘅 M-Point T1。咁咧，首先咧嗱有兩種壞嘅，一種咧就係死 laser，即係你可能咧有時啲叉電嘅電壓太高咧，咁咧就令到個 laser 咧就會燒咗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入邊啲螺絲咧就會可能鬆咗。咁你國產 T1就算係防震嘅話咧，咁你都有呢個可能性嘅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下點樣整佢啦。咁咧。通常國產 T1咧，佢哋震嘅話咧，佢哋咧可能會鬆嘅螺絲咧，就係呢個位，咁令到呢個位甩出嚟。咁我哋就講下點樣去整佢。首先扭咗出嚟，個電掹咗出嚟。我哋可以用啲尖嘴鉗咧，就可以將佢呢個位扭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大部分 T1咧都係咁樣嘅設計嘅。咁其實就算唔同類型用啲細嘅電芯咧，都係呢種設計嚟嘅。好，咁我哋攞咗出嚟啦。咁佢亦都會有一個一塊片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出嚟咧。咁呢個咧就係電阻嚟嘅，就係你個紅點鏡校幾多度嗰個電阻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呢個位係有4粒螺絲嘅。咁呢個位咧，佢震嘅話咧，就可能係呢4粒螺絲咧，佢做嘅時候咧，佢嗰啲螺絲油咧，螺絲膠咧落得唔夠，或者傷得唔實，咁咧就會令到佢鬆咗出嚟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只需要落翻啲螺絲膠啦，然後扭翻實咧，咁我哋順翻啱啱個步驟咧，咁咧就可以整到呢個紅點鏡噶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